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機靈怪怪。咁我講咗好多期現代嘅鬼故啦。咁我今次呢，就揾咗幾個有關於古代嘅鬼故嚟講俾大家聽嘅。咁我都覺得好好奇，幾有趣嘅古人嘅鬼故，同我哋現代嘅角度可能會好唔同。好啦，首先就有一個係由呢個蘇軾喺呢個東坡志林裏面寫嘅一則叫做石浦見蘆葦崇嘅有趣故事啦。咁係咩嚟呢？就話說咁啊，石浦係一個北宋嘅將軍啦。咁但係佢嘅個性咧就非常之殘忍嘅。咁啊，最中意咧就係殺人為樂，從來都唔覺得有咩後悔，反而仲覺得好開心添。咁好啦。有一次啦，咁阿石浦飲醉咗酒啦，咁啊意識神志好唔清醒，就命令咧就是但一個部下就同佢講，同我捉起呢個下僕，將佢五花大綁，跟住掉入去隔離嗰條河嗰度殺咗佢。但係咧呢個部下咧，雖然佢表面上面幫佢做呢件事，但係其實佢私底下咧就將呢個僕人就放咗佢，就唔想殺佢，因為佢覺得太殘暴，佢睇唔過眼。咁過咗第二日啦，呢個石浦酒醒之後咧，就覺得有啲後悔啦。咁就覺得哎呀死啦，佢唔應該殺個人啦，因為佢覺得自己唔好意思亂咁殺，唔知點解有呢個睇法啦。咁但係呢啲部下咧就因為驚呢個石浦本身就已經係一個好兇殘嘅人，驚佢哋聽完之後就哇，你唔殺嗰個人，你殺我咁點算？你話我唔聽你話，跟住你一嘢殺咗我咁點算咧？所以就冇人夠膽同佢講，我哋其實冇殺到嗰個人啦。咁好啦，之後呢，咁過咗一段時間啦，咁呢個石浦咧就病咗啦，終於。咁呢，呢個石浦咧就成日咧都温下咁樣，就發覺嗰個僕人嗰個鬼魂啊，就成日都喺佢身邊出沒。佢嗰陣時就認為咧，點解自己會病，就係因為有呢個僕人嘅鬼喺度搞佢，令到佢個人病咗。跟住佢就好驚好驚，跟住咧就令到咧佢啲部下咧，終於覺得，哎呀，即係紙都係包唔住火噶啦。佢不如直接就同呢個石浦講啦。其實咧，佢見到嘅咧就係呢個僕人係未死嘅，佢哋嗰一日係放咗佢，跟住咧佢就連忙咁叫佢出嚟俾石浦睇。跟住咧，證明咗呢個人未死之後咧，石浦先至話呢啲靈異現象咧，冇再出現啦。咁就令到佢個心都痊癒咗，令到佢連個病都好返。咁其實咧，我係覺得佢呢個鬼故咧係有趣，因為佢係好有現代嗰種感覺，但係佢係一個點講咧，即係好似四字成語咁樣，佢係有一個意義喺裏邊，係佢好似要教你一啲嘢咁樣嘅。佢感覺就好似係比較似係一個教育嘅故事多過係一個恐怖故事咯。不過如果以古人嘅角度嚟講呢，我覺得喺以前冇咩娛樂啊，或者冇咩有趣嘅嘢去睇或者去講嘅時候，可能呢啲對佢哋嚟講已經係十分之津津樂道同好有趣嘅嘢都未定。好啦，第二個呢，就係阿方孝孺喺呢個《信治齋集》入邊其中一則古仔啦，咁個名就叫月巫啊。咁佢裏邊呢個故事係講啲咩呢？就係有一名呢月巫，咁呢啲月巫呢，其實就係巫師啦，即係嗰啲好似張角啊或者張寶啊嗰啲人呢，就喺度攞啲嘢喺度嚇人，令到人哋信佢係一個巫師，跟住佢就攞啲生草藥去醫人哋咁樣啦。咁啊，話說有一次啦，佢就自己呢，呢個月巫呢，就聲稱自己嗱，我好擅長呢，就係趕走啲鬼，捉走啲鬼噶啦。咁呢，佢就話呢，一旦呢嗰個年代嘅時候，一旦有人病咗，啲人其實唔會去求醫啊嘛，因為佢哋醫術都唔係話好發達，佢哋就會因為覺得佢哋係俾人鬼上身，所以佢哋就會請一啲巫師或者一啲月巫走去開壇作法。咁呢個月巫呢，就喺呢個牆上邊咧喺度吹號角啊，喺度搖個啷啷，跟住喺度跳舞，喺度 V 旺旺 V 旺旺咁樣啦，就作法，就想幫呢個病患消災解厄嘅。咁如果佢好彩呢，即係佢好彩好翻啦，咁呢個月巫咪爽賺一筆，
大吃大喝啦。然之後咧，先至會同佢哋講，你爭我幾多錢，你要俾幾多錢我，跟住先至會離開。咁如果呢個病患死咗咧，呢個岳母咧就會講埋晒啲爛鬼藉口，就係話冇唔關事嘅喎，佢嗰啲係佢隻鬼太唔係惡啊，但係佢嗰個人個命啊，所以佢就會好容易死咗。佢從來都唔承認自己係假法嚟，即係唔係完全係個作法嗰個係純粹係表演嚟啫。用四圍同人講我最擅長咧就係對付啲鬼嘅，鬼都唔敢同佢作對。而呢，喺村裏邊有幾個好中意整蠱人嘅細路仔啦，咁就越嚟越睇唔慣呢種月無呢啲靠，即係佢哋覺得佢係完全就係一個戲子，係呃人嘅，就覺得佢哋攞呢啲咁嘅嘢去呃錢，啲老一輩嘅人就信咗啦，咁啊想好好整蠱下佢哋啦。咁佢哋咧就趁呢個月無咧夜晚嘅時候翻屋企啦，咁佢就5、6個人就沿佢個路上邊咧就埋伏咗喺棵樹嗰度，每人咧就相差大概幾百米咁樣啦。咁啊等呢個月無經過嘅時候咧，突然間咧就一嘢掉啲沙石落去攻擊佢。然後咧呢個月無啦，俾人攻擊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哎呀大鑊啦，呢鑊真係撞鬼啦，跟住佢就即刻吹呢個驅鬼嘅號角，同時之間佢9秒9咁向前跑。咁呢個月無咧係其實係非常之驚，咁個神志亦都好唔清晰，咁佢嘅腳步非常之凌亂啦，係咁喺度跑咗幾步咧，佢就慢慢定咗個心，但係咧樹上邊咧又繼續有嘢喺度，有啲沙石飛落嚟。咁佢今次咧又係亂咁吹啦，吹到好亂啦，咁但係佢亦都係越跑越快咁樣啦，跟住再往前行啲情況都一樣，一直係咁俾啲沙石喺度掉。咁到最後啦，呢個月無咧終於隻手咧就係一直喺度震下啦，就嚇到連氣都吹唔到，咁連個驅鬼嘅號角都跌鬼埋落地下。咁佢咧就攞另外一個法寶啦，攞個銅鈴出嚟，但係咧因為佢手軟，連個銅鈴咧都跌鬼埋落地下，咁佢就只能夠好冇用咁樣喺度，哇救命啊救命啊咁樣，一度大聲喺度叫救命，一度走啦。跟住跑下咧，佢聽到呢個自己嘅腳步聲同樹葉山谷傳嚟嘅任何一啲聲，佢都以為係啲鬼喺度哭號嘅聲，而佢就繼續更加大聲咁喺度嗌救命啊救命啊！咁呢個月無總算，半夜咧就翻咗屋企，咁就喊住咁樣去敲門啦。咁佢老婆就問佢：哇搞咩啊你？做咩咁恐怖啊？跟住咧，佢就嚇到自己條脷已經僵硬到唔係好講，即係捋口啦。咁咧佢就指住個床嗰度講：快啲扶我去床嗰度瞓好啊！佢家下撞鬼啊！佢應該係今日冇呢條命噶啦。跟住咧呢個老婆啱啱扶佢上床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呢個月無就已經嚇破膽咁死咗啦。咁啊皮膚咧就呈現咗個藍色，因為就到呢個月無去到死啊，都唔係知道啊，原來佢撞嘅唔係鬼，係一啲僆仔嚟嘅啫。咁我覺得咧呢個古仔咧又係有一種說教嘅味道喺度啦。咁我覺得係幾有趣，因為古人佢哋對於神佛對我哋現代人嘅概念就大致上邊係一樣，但係有好多細微嘅地方唔同。我哋現代人會覺得佢係一種天然災害，即係佢係存在，所以存在。但係古代人佢係覺得，因為你做衰嘢佢先至會出現。如果你唔作惡嘅話，佢係唔會搞你。佢係永遠都係有一個好正確嘅正邪之分嘅，係幾有趣嘅。不過好啦，呢一個呢就係呢個《廣異記》入邊啊，呢個孫周兒呢就記載咗一個捉老虎嘅故事啦。咁話說喺呢個天寶末年嘅時候呢，呢個孫周呢有一個細路仔，咁佢哋屋企呢其實就住喺山區附近啦。咁每逢去到夜晚呢，佢就成日夢到一個象鬼啊，引導呢個老虎去追自己啦。咁呢個夢已經發咗好多次啦。咁呢個象鬼係咩嚟呢？其實就係俾老虎食咗嘅人呢，佢哋傳說裏邊就係會話，如果佢俾老虎食咗，佢就會變成俾老虎控制，跟住就會去引啲人去俾老虎食啦。咁呢個亦都係成語為虎作倀嘅由來嚟嘅。咁佢呢，就於是啦，呢個小朋友就同個老豆老母講就話：喂，大鑊啦，個張鬼引隻老虎過嚟捉我啊！我代表佢就嚟要俾隻老虎食啦。傳說嚟講，如果我俾老虎食咗，我就會變成佢噶啦，我會變成佢奴隸，我死咗一定會變成佢奴隸。如果老虎命令我幫佢大路呢，我就將佢引嚟村入邊，你哋就要按照我嘅指示放啲陷阱，然之後就捉住佢打死佢。
跟住過咗冇幾日咧，呢個小朋友的確係俾啲老虎食鬼咗啦。咁過咗一段時間咧，呢個小朋友託夢俾個老豆啦，就同佢講：嗱，我而家已經成為咗撞鬼啦，聽日咧我就會指引呢個老虎過嚟，你係快啲喺村莊西邊嗰度放個陷阱。隔日咧，呢個老豆咧的確係按照呢個小朋友嘅指示，就即刻放咗個陷阱喺西邊啦。咁當呢個陷阱整完嗰一日，就真係捉到一隻老虎跌咗入個窿嗰度。咁呢個故事其實就佢嗰個感覺就係比較耐人尋味，即係古人迷信呢樣嘢其實都係好正常嘅，但係即係點講呢？佢哋三個故事其實佢比較上面都係講疑心生暗鬼多過呢個真係有鬼咁樣嘅嘢。佢多數都係講因為你做咗一件壞事，或者你有一個唔好嘅事發生咗啊，跟住先至會有呢個異象，或者有一樣嘢會去攻擊你啊、襲擊你啊之類嘅嘢。咁其實佢可以話係好有趣，亦都可以話係一個點講呢？一個教育電視咁樣嘅嘢咯。我覺得係整體嚟講，古代嘅鬼故其實都係有趣嘅結構，係好過我哋現代就咁靠單純嘅佢喺你後邊啊，或者佢唔知喺邊度捐出嚟，跟住我第二日就俾唔知邊個搞，跟住又自己做啲禁忌嘅嘢之類嘅嘢。佢哋呢啲比較上就多啲民間傳說溝落去就有趣好多嘅，的確係。